唉，你可唔可以過嚟啊？我今次死緊啊！好無聊啊，有咩做呢？咦，有人 send message 俾我喎，睇下先。平日咁耐都冇見過你真人，不如我哋 FaceTime 啊！都得啫。蘇，不如影翻張相先啦。估唔到，其實你都幾靚女嘅喎。其實我仲有啲相信俾你睇下，不如我哋慢慢傾下。如果你啲朋友見到你咁樣，你仲唔身敗名裂？如果你唔想你啲 friend 見到嘅話，就過10萬蚊過嚟，我就 delete 咗條片佢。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死緊啊！唉，成件事咪就係咁樣咯。唉，點算好啊？你又唔好咁擔心住先，你要記住以下呢3點。第一，千祈唔好過數啊！佢哋會得寸進尺增加金額，要求你繼續過數。第二，即刻 cap 低對話記錄，留低證據。第三，而家就致電警方求助。但係佢哋而家有我條片喺手上面啊嘛，咁我而家應該要點做啊？法例規定咗偽造影片本身就係犯法嘅。如果佢哋夠膽自己 send 出去嘅話，就係佢哋自己犯咗法先。經一事長一智，今次就當係個教訓。下次喺網絡上記得小心各種陷阱啊！